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啦。咁咧，我今日就想同大家介紹呢個迪士尼嘅 pencil bag 啦。咁呢個 pencil bag 咧就都算靚啦，係啦，條貓仔。咁先紫色好靚啦。咁後面咩都冇嘅啦，拎一個紫色啦。咁下面都係紫色，呢度有條線割花嘅紫色。跟住咧就講下啲吊飾先啦。其實咧啲吊飾都咁多啊，咁咧呢一個拉鏈係特價嘅，咁我而家就逐一介紹啦。咁我首先介紹咗呢個先啦，葱咧點解有個葱嘅？因為我生日禮物咧就係呢個啦。咁後面我自己加咗啲藍紅色上去啦，係啦。咁第二樣嘅嘢就係呢一個7月6嘅吊飾，都係我生日日子啦。7月6係我生日日子啦，7月6。如果觀眾睇唔清楚，可以挨近啲嘅，見唔見到？係好靚啦，心形嘅。跟住咧，跟住大家都會好奇點解呢度有支笛喺度啦？咁就因為無聊有一次，就將支笛掛咗喺呢個筆袋度啦，係啦。跟住咧，呢個迷你吊飾熊仔啦，熊仔。一個小熊仔，係啦，跟住就有呢個嘅雪寶啦，唔知係咪雪寶啦嚇，求其啦，人哋講嗰啲，係啦，咁冇啦，係啦，而家立即講解下入邊嗰啲筆有咩啦，係啦，咁首先入邊有第一支筆咧，就有呢支墨水筆啦，咁5顏6色。有粗啦，同埋有幼嘅，係啦。跟住呢度有一支原心筆啦，普通一支原心筆，藍色嘅。咁跟住係呢一支啦，史迪仔嘅原子筆，係啦，藍啦，同埋紅嘅。咁因為我想令佢靚啲，所以我就加咗啲鑽石貼紙上去。跟住有2支 Uni 牌子嘅原子筆啦，係超順㗎啦。咁一隻係紅啊，一隻係藍啊。Uni 牌子嗰啲筆係滑㗎咯，即係寫落去超滑㗎咯，好順啦，仲有2支啦。跟住一支係一個唔會斷嘅原心筆啦，咁就48蚊，都算貴啊，對於我嚟講，係啦，咁就咁樣。咁呢一度啲擦膠都算靚嘅，型嘅，係啦。跟住有支原子筆，普通一支。跟住呢度又有支粉紅色嘅原心筆，一個熊仔啦，熊仔係天使仔。都有支 Uni 牌子嘅原心筆啦，0.5嘅。咁呢一度都有個 Uni 4B 5.0嘅原心。係配住呢個嘅 Uni 原心筆0.5嘅啦，係配住嘅。跟住有支塗果液啦，極幼嘅，即係呢度寫住極幼嘅咩啊？極幼嘅尖頭啦，係啦，呢個就係塗果液個頭啦，好幼啦，好似原心筆咁嘅。跟住有個塗果袋啦，咁大家會好奇點解我要包住佢？因為實在咧，俾我搞到太污糟啦個塗果袋，所以我就要揾啲嘢包住佢，唔好等佢唔好整污糟個筆袋。咁跟住最後呢個原心係配邊個嘅咧？咁呢一個原心筆咧，呢個原心咧就係配呢一支筆嘅，咁48蚊咧就配埋呢個
原心俾你啦，同埋個盒俾你，個盒已經抌咗啦，係啦。哎呀，唔好搞。係啦，咁最後一樣嘢咧，就係我哋都未見過嘅，就係擦膠啦，完全冇介紹過嘅，普通一個擦紙膠仔啫，係啦，有個兔仔喺度嘅，係啦，咁總結咧就係話愛惜筆袋啦，係啦，係咁，拜拜。